嗱，而家3點幾，就未夠4點，喂，幾熱鬧喎條路。啊，好，攞個筷子添，唔該。前面咧就係西華肉菜市場嘅入口啦。咁呢度有個西華美食店，都唔知關唔關事嘅兩間嘢。我覺得唔關事嘅。咁隔離仲有天天手撕豬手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手撕豬手咧？我就一般啲啦，一般啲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鹹嘅嘢食啊，都有少少鹹嘅。睇下前邊嗰個芝麻糊檔有冇開先？有就買啲食下。好似有啊。老細，芝麻糊凍定熱㗎？凍定熱㗎芝麻糊？常溫啊！有冇凍啊？有常溫都得啦，唔係好熱就。得啦，呢啲得啦。得啦，係。開埋啦喎！開埋而家飲，又買咗杯芝麻糊啦。老婆話好飲嘅，我未飲過。咁同埋以前係咪呢檔我都唔記得啦。嗱，就喺市場隔離嘅啫。老婆話咧，以前喺對面嘅呢個咩曬相鋪嗰度喎，因為我未飲過，我唔知啊。試咗再講。得啦，就係個杯個樣肉酸咗少少啊，個杯個樣肉酸咗少少嘅啫，但係味道咧一啲問題都冇嘅，好濃嗰種芝麻嘅味，而唔係話好似有好多粘米粉落去嘅。嗱咁啊，通常咧我都係中意行啲市場側邊呢啲鋪頭嘅，即係西華路市場嘅市市啊。至於上邊咧，一來拍攝唔係咁好睇啦，二來咧我都覺得嗰啲係冇咁好睇嘅嚇，兩個冇咁好睇啊，大家應該明啦。前邊好多呢啲小販啦，擺街，睇下我哋睇唔睇到咩價錢啊嚇！睇下先啦，寧夏菜心4蚊斤喎，近期睇過算最平嘅咯喎，4蚊雞。同埋咧，西華市場呢度比較奇怪，佢哋好多咧啲走鬼檔啊，都唔會明碼實價寫住幾錢嘅。個菜心4蚊雞。啱先我搜到咧嗰個青瓜貴啲喎，5蚊雞嚇。上次我哋喺超市買係咪平好多咧？哇！你喺前面呢個姨買咗幾多嗰啲蒸包翻去？哇！呢邊仲有龍龜炭燒肉喎，龍龜唔係喺白雲區嘅咩？16蚊斤啊！嗱，仲有呢度啊！喺我心目中啊嚇，通常識食竹升麵嘅咧，應該係嚟呢度嘅好麵線竹升麵啊！而家睇見可能冇乜人啦，老闆坐喺門口吧。呢度先至好嘢嚟啊！好麵線竹升麵。至於嗰啲連鎖嗰啲咧，麻麻咯。可能我唔識食竹升麵啦嚇，但喺我心目中嘅竹升麵咧，呢間係唔錯嘅，係啊。嗱，一場嚟到又同大家睇下樓間中山7路啊，130萬我睇唔到幾多方，同埋呢先司馬街，唔係叫司馬巷嘅咩？31方126喎，黐嘅。動神坊啊嚇，動神坊大家熟啦，144方。啱啱俾個地產中介捉住咗，講咗一輪。佢話芳村嗰啲公寓啊，40年期限㗎，咪40年之後唔知啊嚇，唔知㗎嚇。咁啊 OK 喎，又係30零萬嘅喎。咁啊喺坑口地鐵站附近嘅公寓嚟嘅。我老婆成日都想話，不如租買個地方試下啦，咁好過租啊嘛，係嘛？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市場啊。不過咧，因為始終疫情原因，我唔敢行咁耐嚇。篇幅有限，大家多多包涵。咁我哋就喺呢度穿翻出去西華路，同大家睇下西華路嗰啲餐廳而家嘅情況啦。依家係4點半啦。嗰個牛三星真係正，依家仲念念不忘。啱飲完個芝麻糊咧，依家都仲係嗰種騷味啊，甚至乎仲勁過上次去回民飯店食嗰種牛嘅騷味嘅。哇！嗱，喺西華路咧好多呢啲山草藥賣牛大力啊，同埋我望到後邊20蚊斤，唔知係咩咧？牛大力40蚊斤。嗱，講起西華路咧，市中心宵夜檔最多嘅地方，咁當然都係海珠區，仲有藍田路嗰邊啦嚇。呢度有幾間都係食宵夜好出名。不過見到個老細咧關緊門，我呢個唔係食宵夜嘅。隔離仲有呢個四川料理嘅。咁至於最為人熟知西華路美食，就梗係再往前行少少嘅珍珍啦嚇。我哋都去珍珍嗰邊睇下佢門口依家有幾熱鬧。
嗱，大家敢唔敢食啊？順德魚生，如果喺廣州市咧食順德魚生，又要夠做得好嘅咧，呢度呢兩間我覺得係唔錯嘅。好多年之前真係好多年啦嚇，食過一次，依家就梗係唔敢食嘅嚇，依家怕死嘅個人。但係呢兩個真係幾好嘅。嗱，就喺順德魚生隔離，仲有呢個興興旺啊嚇，又係勁嘢嚟嘅，羽毛街啊，中山五路羽毛街1962啊。咁如果翻到嚟廣州啊，想品嚐一下啲地道嘅美食，其實西華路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既有一定嘅網紅店啦，也有不少嚇，亦都有先頭見到嗰啲咁老字號嘅鋪頭。咁啊，當然我首推嘅梗係先頭嗰檔牛三星啦。嗱，甚至乎前邊呢個非凡腸粉王亦都係唔錯。我記得再行前少少啊，嗰個幾多中學我都唔記得啦，又有一間腸粉店都係唔錯嘅，非凡腸粉王啊。咁當然亦都少唔到富記啦嚇。我覺得呢個富記咧，歡樂過佢總店啊，西村嗰間啊，呢個都係富記嚟嘅，同埋哇抵食夾大件啊富記。話說以前咧喺呢邊上班嘅時候啊，即係糧尾啦，冇錢啊，咁點辦咧？啊，一個富記啦就飽啲嘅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去第一樽啊，第一樽就要行前少少食瀨粉。咁啊，至於呢度又排緊隊驗核酸喎，大家睇下喺醫院隔離啊，哇，我都唔算多人，不過我今日驗咗嘅結果出咗啦，梗係唔使理佢啦。咁啊，隔離就係荔灣稅所啦。呢度以前係荔灣地稅嚟嘅，稅所就喺隔離嘅啫。方記拉腸粉，傳統方記拉腸粉啊。不過咧，因為我自己嘅原因咋嚇，喺雲民咁多老字號拉腸粉鋪頭裏邊咧，其實我就最唔中意方記嘅，係啊，佢好似啲油落得多啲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個係我自己嘅原因嚟嘅咋，人哋係好傳統嘅，做得好好味嘅。話咁快又嚟到呢個以前唔記得係幾多宗嘅好似係唔記得幾多啊，真係唔記得呢個。而家竟然又變咗17宗喎，有知道以前呢間學校係幾多 number 嘅觀眾話俾我聽啦，依家已經變成廣州市第17中學啦，即使喺小北路嗰間咧，咁呢個當然係分校嚟嘅西校區。咁至於喺學校對面咧，亦都係有附近一個比較出名，都唔知比較出名，因為幾乎係最出名嘅粵菜酒家雍和，裏邊坐得又舒服，呢啲嘢又抵食啦。星期一到星期五燒鵝28蚊米，星期六到星期日燒鵝35蚊米啊。不過當然只限堂食嘅，但係佢自己咧嗱，大家睇下呢度。都好有警覺性啊！嚇，受疫情影響啊，4月12號開始暫停堂食，咁冇辦法啦。嗱，咁至於對面咧就係同泰腸粉啊，不過佢而家裝修好似靚咗好多喎，以前食好似噏噏啲啊嚇。只限堂食啊，唔係只限外帶，不可以堂食啊，又一間。穿過咗康王路同埋西華路嘅交界咧，亦都遠離咗最多餐飲、最多好嘢食嘅地方。不過嚟到呢度咧，亦都慢慢接近西華路餐飲業嘅核心嘅一間鋪，就叫做珍珍啦。未行到珍珍之前咧，仲有呢個涼茶鋪，都係開咗好多年㗎啦。我以前喺度返工經過咧，都會見到嘅小梅莊隔離嘅廣正涼茶喺門口仲聞到，哇幾香涼茶味，五花茶7蚊，應唔應該整杯飲下咧？涼茶凍嘅7蚊雞嘅，五花茶7蚊雞，幾好啊，係咪？凍嘅添。不過過咗啱先嗰度，發現呢邊啊餐飲係少咗啦，但係咧好多都係冇開門噶。咁啊，仲有前邊呢間鋪頭亦都好犀利嘅，等我睇下先，睇唔睇先？哎呀，關住門，都有少少開住。呢個叫做荔灣區友誼西華副食經營部啊！我記得以前咧呢度係好多醬料賣嘅，甚至乎咧之前見過嗰啲五柳料都有嘅。我哋買睄下先，依家好似少啲喎，煎米粉啦、九江雙蒸啦、嗰啲廣東白酒燒酒啦，都係有嘅。不過而家好似冇以前咁旺啊！以前隔離都係有開檔嘅。話咁快就嚟到珍珍啦！喺呢度睄埋去，好似關咗門喎。冇關門，係隔離右邊呢度關咗，啱俾架9號車遮住添。係隔離右邊呢度遮住咗嘅，關咗門嘅啫，遮住咗呢度關門嘅啫。咁啊，珍珍仲係照常有開嘅。我唯一中意佢咧，就係可以坐喺路邊食咯。嗱，佢仲 set 咗啲台嘅，係咪？大家睇唔睇啲件？
珍珍啊。咁啊，依家就梗係勁啦嚇！廣州其中一個美食嘅招牌，只不過咧，我哋啲廣州人咧就好抵死嘅，唔出名嗰啲咧就中意嘅喎。但凡一出少少名嗰啲咧就唔中意喎，好抵死嘅嚇。貴唔貴冇所謂㗎嚇，但係咧人哋出少少名啦。一係做遊客生意多啦，咁就話佢唔好食㗎啦。咁其實我又覺得未至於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珍珍對面咧仲有呢個肥姨靚點啊，不過已經執咗粒啦嚇，冇做啦。以前好多人嚟飲茶㗎，呢度係一個飲茶唔錯嘅地方啊。至於隔離就係財福啦，呢度應該好似係總店嚟㗎，好似係西華路總店嚟㗎。唔知有冇知道觀眾後台話俾我聽啊？係啊，睇下價錢。我第一條拍嘢食嘅影片就係呢度啊，11蚊啊，好嘢嚟㗎。哦，冇錯，西華路係總店嚟嘅。咁但係佢哋都好注意遵守規定，都攔住咗個門口唔俾入，要喺另外嗰邊入，咁啊要打完碼先入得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西華路同大家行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行到最尾仲有呢個偉盞燒臘，偉盞燒臘又係好嘢嚟㗎嚇。切雞飯20蚊，油雞飯20蚊，叉燒飯都係20蚊，全部都係20蚊，雙拼28。偉盞幾好㗎，幾好㗎。以前好似仲有一啲抽真空嘅叉燒賣嘅，咁我都食過一輪嘅，因為有時咧要經常外出工作㗎，一出去就4日嗰種咧先翻得到屋企嘅。媽媽就會嚟呢度買定啲叉燒啊，俾我帶翻去公司加料嘅。咁食過唔少㗎啦，偉盞。咁至於偉盞對面咧，嗱，我決定呢一間係要打碼㗎，打格仔啊！佢自稱係30年啦經營咗，不過我可以保證，我係睇住佢開門㗎，至少喺呢個位置咧係睇住佢開門。我唔知道佢喺其他地方有冇開檔啊？但係喺呢度都只不過係近15、16年嘅事嚟嘅啫咯，係啊。好啦，話住唔講，話住拍短啲，又拍咗咁長。足足起碼拍咗30分鐘嘅片啊！咁好啦，睇過西華路嘅情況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